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旺角咧，山東街交界啊，呢度隔籬咧就係女人街，附近咧去搵晚餐食啦。咁我朋友啦成日推介我呢一間餐廳啊，佢話呢間餐廳咧燒鵝超正啊，一定着2條褲入嚟。咁就拉咗入嚟啊，一定要試下呢一間嘅燒鵝。好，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入去睇下係咪真係咁正先。好 ，OK，let's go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位於旺角嘅味軒燒鵝餐廳啦。一入到嚟呢，坐得都幾闊落噶，都好多位置咁樣嘅。咁拎起個餐牌一睇啦，哇，成本聖經咁厚喎。咁選擇多到頭都暈埋啊！有3晚海鮮啦、鮑魚啊、龍蝦啊、瀨尿蝦咁樣，樣樣都有嘅。咁就冇寫明價錢嗰啲啦。咁話明海鮮價啊嘛，咁大家都明啦。咁後面呢，仲有啲四川菜啊、酸菜魚啊、水煮牛肉啊、麻辣雞煲啊，仲有好多經典嘅小菜都有嘅，價錢就90至120蚊左右啦，都尚算係中位價錢咁樣。海南雞半隻，即係呢個雙拼燒鵝拼燒腩，燒鵝拼燒腩，一碗白飯，飲凍奶茶，一個凍檸茶少冰，係唔多唔該。OK， 講一次。海南雞半隻，跟住燒鵝拼燒腩仔。咁我就點咗一碟泰式嘅海南雞啦，138蚊半隻嘅，仲有燒鵝雙拼158蚊，燒鵝拼燒腩仔咁樣啦，再加多2杯嘅飲品，一杯凍檸茶，一杯凍奶茶。好，咁快呢就上咗2杯嘢飲啦。嘢飲係 OK 嘅，保留到香港茶餐廳嘅味道。哇，咁快呢？咁我點咗個2碟菜啦，就上咗嚟啦。咁望落去啦，都幾精神嘅，都幾靚嘅。咁我首先啦就食咗個海南雞先啦，係應該係話泰式嘅海南雞啊。望個樣呢，就唔似我平時食開嗰啲海南雞嘅樣咯。咁因為廣東人啊做雞有好多方法噶嘛，佢做呢個方法呢，就好似有少少廣東嘅切雞 crossover 海南雞嘅感覺咯。旁邊呢仲有啲開胃手拍青瓜啦，酸酸甜甜咁樣，係幾得意噶，幾開胃嘅。咁繼續講翻隻海南雞先啦，佢嘅皮呢係幾厚嘅。佢呢隻雞嘅做法呢係凍食嘅，同正宗嘅海南雞分別差唔多咯。咁呢一間餐廳嘅泰式海南雞呢，佢嘅皮呢係比較厚嘅，肉質呢都比較結實啊，凍食係唔錯嘅。配埋旁邊嗰啲手拍青瓜呢，係幾好食噶都。雖然隻雞呢，佢皮係比較厚啊，但係又唔會話好肥啊好漏咁樣。咁個雞個雞髀位啦，都見到有少少雞啫喱嘅。有一樣嘢呢，就要讚下啦，佢個雞翼位呢，佢起埋啲骨出嚟啊，咁係方便我呢啲咁嘅懶人啦，唔使撚骨啊嘛。咁整體嚟講啦，呢隻海南雞係幾好食嘅。咁但係咪好正宗我就唔係好清楚啦，因為同我出面食嗰啲呢係有啲唔同嘅。因為出面我食開嗰啲海南雞呢，就比較肥啲啦，肉質係滑啲嘅。仲有隻雞係黃啲噶嘛，咁呢隻係比較白啲咯。咁呢一隻啊，點睇都似係廣東嘅切雞多啲嘅。整體嚟講啊，呢隻雞係幾好食嘅，餸飯一流啊。雞有雞味啊，青瓜有青瓜味，咁加埋一齊呢就好好食啦。好，咁我哋唔好搞隻雞搞咁耐啦，我哋進入下一個環節啦。咁我個 friend 呢就話呢個燒鵝好出色啊嘛。好，咁我即刻夾嚟試下佢先。個燒鵝呢就啱啱好恰到好處啊，又唔會話好肥，又唔會話好瘦咁樣，係我中意嗰種類型嚟。嗰塊燒鵝皮呢仲脆脆地咁樣，個燒鵝呢咬落去呢係成口都係鵝油啊，超級香啊，仲食到少少花椒八角嘅味道啊，好香嗰啲香料味啊。隻燒鵝呢都好多汁啊，我倒埋啲汁呢攞嚟送飯啊，哇真係一流啊！咁再講埋旁邊嗰個燒腩仔啦，都係做得好出色嘅，塊皮亦都係卜卜脆咁嘅款啦。咁我個 friend 話呢個燒腩仔梗係好食啦，係沙梨篤嚟噶嘛。我啊仲諗緊啊，咩篤啊，咩地方嚟噶？咁我事後問翻佢呢，原來沙梨篤呢係燒腩仔啊最好食最精華嘅部分喎。好啦，咁呢一集呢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我就覺得啦，個燒鵝的確係好出色嘅。咁第二啊，就係個沙梨篤啦。個沙梨篤呢亦都係做得好出色，幾好食嘅。
咁隻海南雞就中規中矩咯，我就覺得唔係話好有驚喜啦。咁因為呢有3款做選擇啊嘛，咁一定有高低之分嘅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影片，記得讚好、訂閱，仲有分享出去，俾去旺角啊唔知食咩嘅朋友睇啦。距離1萬嘅訂閱啊，仲有8870個啊，好需要各位嘅支持同鼓勵啊。咁我哋下一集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